Hello，大家好啊！歡迎大家收睇家分會嘅寶道眾生，我哋嘅節目主持人傑豬，都依然有我家寶師傅，都係我哋兩個啦。咁樣啊，家寶師傅，我哋今日嘅題目咧，都我覺得幾值得去討論，同埋都幾吸引下嘅，係因為關於神通定係鬼上身事喎。係啦，咁應該係咁講啦。有好多人咧，其實會利用咗神通呢個 terms，跟住之後就話佢自己係有神通，但係實質可能佢自己都唔知道，原來佢係被靈體去利用咗咁樣咯。哦，即係嗱咁樣啦，我先解釋啦。神通嘅意思就係話有神明去俾啲指示嗰位師傅，然後由個師傅講翻一啲嘢去幫助人啦咁樣啦。咁而你頭先話鬼上身嗰個感覺上，我就覺得係咪有其他都叫做有啲能力嘅靈體啊，或者靈界嘅朋友去到俾資訊嗰位師傅去做話俾人聽，係咪咁啊？應該我哋一般嗱咁樣啦，我哋咁樣區分啦，神通同鬼通。係啦，鬼通係啦，神通咧就一般有你話我聽啊嘛，係我唔知叫鬼通。係啦，鬼通係啦，咁啊神通咧就一般我哋修行者咧長期修行啦，練到我哋嘅精氣神即係好好啦，咁令到自己我哋嘅身心咧清淨咗啦。咁自然咧就會顯露咗個能力出嚟嘅。咁當然亦都有我哋嘅家師去傳承，即係傳授俾我哋啦。咁我哋一般我哋會有幾個神通嘅，天眼通啦，天意通啦，他心通啦，宿命通啦，等等等等等，有好多個通嘅其實。咁如果你話神通，其實概括晒所有嘢喎，即係話譬如話，家寶師傅係識神通嘅，咁頭先嘅嘢你識晒㗎。係啊。哦，OK，咁頭先聽到嘅能力啦，係神通啦。我唔知能唔能夠咁樣去問你啦。譬如以前我哋知道人有好多嘢就係，譬如有啲係好似嗰叫做即係得塊布遮住重要部位嗰個叫做泰山，係啦。我自己答翻自己勁唔勁？係啦。咁泰山咧就話識得同動物溝通啦。然後咧阿海王咧能夠識得同條鯨魚或者鯊魚溝通。然後咧有啲關於譬如船家啊定咩望一望個天，你以為好天啊，轉個頭啊打風㗎啦。又或者有啲人就 feel 到係地震。有啲動物直頭 feel 到地震嘅時候向上山走咁樣啦，但係然後慢慢我哋做人啦，因為現代化有好多嘢，譬如雜念啊，又或者有好多唔同嘅嘢影響咗我哋，而令到我哋呢啲能力消失。咁你話神通嘅呢個方向有冇少少同呢啲相似咧？有少少嘅，有少少嘅，因為其實一般而家你先頭所講嗰啲人物啊，或者動物啦，其實係因為佢哋比較清靜啊，即係佢冇咁多雜念啊，所以能夠做到呢一件事。係。咁而講緊我哋修行就係即係不斷令到自己放下慾念啊嗰啲嘛。咁而鬼通咧，即係一般我哋未必係真正佢上身嘅，可能佢喺側邊係啦，賦予一啲感應俾佢。咁呢啲咧，我哋一般又稱為外靈，係啦。咁咧就係可能係一啲遊魂野鬼啦，精怪啊，去依附喺人體即係人嘅附近啊，或者喺個身入邊，利用咗人嘅能力去呈現翻呢啲假能力，係啦。咁呢啲能力係唔屬於自己嘅，而係屬於呢啲外靈嘅。咁講緊神通係屬於自己嘅，係咁樣咯。咁譬如想聽到你話鬼通啦，咁我哋概括講啦。我想問，譬如識鬼通嘅人，咁如果一般你見到，即係你會見到㗎嘛？咁你通常最多講緊有幾多樣嘢喺佢身邊嘅？多數都係一樣嘅，好少會有幾樣嘅。咁即係我哋多數都可能係靈界就係靈界，精界就係精界咁樣。咁但係最我哋叫喺即係咁多年啦，我哋去見到呢啲嘢嘅時候，好多時。佢話佢自己有呢啲咁嘅能力咧，好多時佢以為佢自己有神通，但係實質上可能講緊佢，因為可能有一啲特別係冇師門㗎啦，甚至係佢係我突然間有喎咁樣，咁呢啲咧可能係我哋叫鬼通，但係佢係當咗係神明，咁明白。喂，咁嗱，我細即係譬如又係睇好多嗰啲坊間啊文章啊定咩咁樣，都會話其實魔鬼去幫你嘅時候，或者我用魔鬼嚟概括啦，佢係鬼通啦。即係幫你嘅時候咧，其實佢係同你做緊交易嘅。咁嗰個交易係點咧？即係佢話：喂，我答你問題，但係佢會唔會話俾你聽有冇細節嘅咧？所以正所謂魔鬼在細節啊嘛。係嘛？但係真正我哋叫魔鬼在細節，其實係
只係冇 black and white 嘅。咁當然有一啲佢係知道係鬼通嘅話，佢會丟，但係佢唔知嘅話咧，其實係你問佢即係攞緊一啲能力嘅時候，佢賦予俾你嘛。係啊。嗱邊廂其實佢已經係偷緊你嘢啦。我偷啲乜嘢多？嗱，一般可能我哋偷精氣神啦，可能鬼通嗰啲人咧特別係陰森嘅，即係就算化妝又好，或者佢唔係男人嚟嘅，佢都會覺得哇，點解呢個人嗰啲面色咁陰陽怪氣？係啦，陰陽怪氣，或者面色咁沉嘅陰陰沉沉。係啦，性格會唔會古怪咧？即係譬如易怒。手心冒汗。唔會嘅，要飲翻啲口服液嗰啲。呢啲唔會嘅，唔會嘅，反而係可能講緊係大概啲例子啫，即係譬如可能你見到我咁講啦，因為我哋都想知，譬如佢係鬼通定神通嘛。譬如我見到嗰個人第一下感覺係咩咧？即係譬如有個感覺令你唔想行近啊，或者已經覺得咦好寒啊喺佢隔離，定又或者你見到佢個面色就算化妝都好灰灰暗暗啊，即係大抵我哋能夠睇到啲咩？嗱，應該係咁講。如果大家知道咩叫印堂發黑咧，佢就唔係成個印堂發黑嘅，佢係硬係覺得明明嗰盞燈打落嚟㗎啦，點解佢都係好似塊面灰灰地咁樣嘅咁樣啦？又或者可能佢係會好易嚟易去啊啲嘢，即係點樣易嚟易去法咧？就係講緊佢揾好快錢，然後好快冇晒錢。唔係佢唔係錢銀嘅，即係因為佢要呈現俾你啊嘛。呢一個鬼通，咁可能係佢會講到啲準嘅嘢嘅，但係又唔係好 make sense 嘅，係啦，即係佢解釋唔到啊有啲嘢。哦，即係佢可能會講到一啲你自身先知嘅嘢，係啦，但佢解釋唔到俾你聽。應該係咁講，可能佢假設佢幫你睇前世，佢有個古仔喺度嘅，可能連結到，但係你會揾到好多北位嘅。哦，即係好多解釋唔到嘅地方。係啦，同埋可能佢講嘅所謂嘅道理或者大道理，其實係對比真正嘅神通又好，或者宗教上嘅嘢係唔啱嘅。係同埋一般佢哋冇咗個底啊，即係我哋冇咗個底蘊啊。所以嗰樣嘢就係咩咧？我哋係要即係譬如要了解嗰個譬如道教咁啦，我用翻我哋自己個教啦，你要知道歷史啦，知道個背景啦，同埋知道啲真正真材實料抄低咗嘅資訊，去到 back up 住嘅，係咪咁意思？可以咁講啦，或者引經據典啦，甚至係即係你有一啲嘢係比較係合乎個邏輯啊定律嘅嘢嘅，就唔係同你講完，佢純粹係一路同你可能講嘢嘅時候，佢係用緊一啲我哋叫心理技巧去 Q 你，即係嗱家庭觀眾可能就會知啦，即係我哋叫講道理係人都識講，咁但係如果佢係即係我明嘅，因為我哋勸善嘅時候，你係要有一啲心理上嘅嘢，咁但係如果講啲係人都知係阿媽嘅嘢。即係最表面皮毛嘅嘢，係啦，皮毛嘅嘢，可能佢有機會係鬼通嚟嘅，而佢未必能夠講得出嗰個人真正嘅嘢嘅都。嗱，去到呢個位我都唔能夠好實在地能夠分得清，有冇啲實在啲嘅方法？即係可能會有個鏡片一擺落去，我繪形繪聲啲啫嚇，當然冇啦。即係個一望到，咦佢係啦咁樣，咁定係用啲咩方法係最好咧？嗱，應該咁樣講啦。有鬼通嘅人咧，多數都係有幾個 point 嘅，我自己都 mark 低咗。第一就係突然間會出現嘅呢一個能力。哦，係啦，即係可能假設之前完全冇修行嘅，但係可能一次大病一次拜神，或者一個意外突然間識晒所有嘢咁樣啦，有晒呢啲嘅通感啦。咁第二就係神化啦，個人點樣神化咧？可能你望落去講嘅佢係正常人嚟嘅，但係可能我哋叫有時好呆滯，有時好亢奮嘅呢一個人係啦，即係情緒起伏大。係啦，同埋眼神係好飄忽嘅。哦，唔敢正眼望你成日，係咪咁啊？又或者我哋叫，我記得我第一次識你嘅時候，你諗住先啦。我記得我第一次識你嘅時候咧，咁啊跟住好耐幾年前㗎，你每次講嘢我都望實你對眼嘅，係啦，咁樣望實你對眼。我想話俾你聽，我係正義㗎咁樣，我唔會出嚟飄嚟飄去，因為點解咧？真㗎。呢個咧，我冇同你講過係嘛？冇真係啊！阿師傅啱啱嚟同我做遊魂野仔嘅時候咧，我每次發問問題啊，我每次講嘢嘅時候，我都係望實佢對眼，即係我就以示咧，我係冇嘢㗎，因為咧我知道佢望到嘢啊嘛。當你真係嘅喎，你諗下，譬如我而家望中間個鏡頭啦，我講嘢嘅時候，即係咧嗰次咧我咩，即係個眼神好飄忽嘅時候，代表咩？你個人冇信心。
同埋你硬係有啲嘢咁樣嘅。同埋有一樣嘢嘅，譬如可能佢用緊所謂佢嘅神通，即係鬼通嘅時候咧，佢好多時候係合埋眼，跟住就一輪嘴係咁噏。但係如果真正有神通嘅人咧，好少係，即係可能佢會合埋眼睇，但係講嘅時候係直接望住你講嘅。係。即係當然嗱，而家我要咁樣同觀眾講，即係我哋講出嚟係想俾大家去分到個 difference 啊。我咁當然有一啲真係鬼通啊，或者可能係啲棍啦。咁其實可能佢會睇呢啲節目，然後佢做到呢啲效果嘅。咁所以大家都係揾翻啲有啲認證嘅資格嘅人士啦嚇。又或者咁咯，即係可能你經常去我覺得你遇到神棍又或者頭先講嘅鬼通嘅人都係你要經歷嘅嘢嚟嘅。因為可能你未經歷過之後，你未必會遇到一個真正嘅人，因為可能你就要遇過佢俾佢所謂即係怪力亂神過啦。我試下咁形容，我又唔可以話人呃人嘅。總之我都係咁啦，我個角度，因為你相信佢就係你相信佢啊嘛，係咪？同埋你遇到係因為你遇到佢啊嘛。講真，我都話咯，有咁多嘢。每次揀你食，點解你一揀啲唔健康嘅嘢食？咁啫嘛，其實嗰樣嘢係咁啫嘛。係啦。所以到最尾係可能你都係必須要經歷咯。而我哋做呢一集嘅意思就係話，你經歷緊嘅時候，你咪睇下自己係唔係咯。然後你咪揾翻一個你覺得應該值得信任嘅人，你咪揾佢咯。其實咁簡單㗎咋。同埋我哋都會仲有一樣嘢去有呈現到嘅，就係佢未有呢個能力，同有咗呢個能力。嗰個樣嘅對比靚咗定係醜咗咧？通常如果係鬼通嘅話，一般嚟講個樣係越嚟越差嘅。即係佢唔係醜樣，但係你硬係喂，我覺得你以前靚啲喎咁樣咯。因為嗰樣嘢係咪我哋望到嘅樣未必係真實緊嘅樣嚟？係。而佢自己對眼望到個樣就咩有咩分別啫？係咪咁？係啦。咁同埋可能真正可能鬼公嗰啲咧就因為。嗰啲都有慾念噶嘛，佢後邊嗰班。咁可能就佢會利用咗呢啲鬼通嘅能力，咁咧佢就會可能叫佢身邊嗰啲人啊，譬如點講啊？會可能叫佢供一啲嘢俾佢啦，可能我睇下佢後邊嗰個 like 咩咧，供錢啊，供煙酒啊，供名牌嘢啊，睇下佢對邊樣嘢有慾望。喂，即係咁講喎，如果譬如假設佢係幫咗一個事主。佢會叫個事主做一啲好無稽嘅嘢，其實還唔係還俾佢嘅，即係唔係還俾個鬼通人啦，係還俾佢後面嘅嘢嘅。係啦，咁譬如可能佢會要求，即係有一啲，如果佢後邊嗰個鹹濕鬼，咪要求可能性交轉運咯。OK，明白。係啦，咁當然我哋係冇噶啦。咁然後就。另外就可能會有啲 case 我都聽過，就係有鬼通嗰啲，即係我知佢係鬼通嗰啲咧，可能佢會係突然間可能假設純粹成班朋友聚會，咁突然間佢會係靜咗啦，即係本身好興奮嘅喎，亢奮緊嘅喎，突然間靜咗，然後佢突然間行去其中一個度，喂，我啱啱 check 到你有樣嘢跟住咗你，我幫你處理咗啦，之後你唔會頭暈身興㗎啦，跟住之後。可能佢講完，佢話得㗎，你聽日唔會頭暈身興嘅，咁佢會突然間同你講，我收翻你幾多錢咯。咁但係佢嗰個銀碼就已經係有個銀碼喺度㗎啦。係。正常如果真正就得啦，幫咗你啦。我幫咗你啦，你自己做翻少少或者你添翻香油，隨心得㗎啦，2蚊都得㗎。即你明唔明冇特定銀碼，咁你自己隨心。我哋叫添翻香油，我哋一般咁樣講，即係俾翻祖師爺即係供翻香俾祖師爺，即係意頭嘅啫。咁但係。嗰啲鬼通多數都係會有一個銀碼喺度嘅，係啦。明白。咁所以大家要留意，即係，但係最好笑就係我哋識嗰個 case 咧，就係咩嘛？我第日依然都係頭痛喎，你頭痛咗成個月。即係又或者係嗰刻好短暫，好咗，但係佢唔係話完全消除咗咯。不過當然我都係講啊，就算神通鬼通咁講啦，我咁講睇你嚟講啦，係嘛？係唔係話真係能夠消除晒？因為當你病咗嘅時候，你都係要睇醫生，係咪？類似係咁樣，大概係咁樣啦嚇。我會咁樣界定啦，因為我哋唔可以將嗰件事神化到就係冇事，唔係咁嘅。係嚇。咁跟住之後就係會咁講啦，即係講緊鬼通嗰啲咧，就可能係會帶你亂咁拜神。哇！係啦，即係佢冇特別有一個特定嘅宗教信仰。即係譬如嗰個神係保有啲咩嘅，
咁佢就帶你去嗰個神度拜，但係就冇話特別係跟邊一個祖宗咁樣。冇跟邊一個宗教。哦，冇經驗。係啦，咁可能佢陰神又拜，正神又拜，或者就算哪怕是嗰個唔係神佢都拜嘅會咁樣咯。但係有冇啲人係真係勁到嗰隻所謂叫因為鬼通啊嘛？佢喺後面 back 住嘅時候，又識得俾啲收啲放啲，令到件事平穩啲咧。因為如果我聽嘅就係好負面啦，你鬼通就係佢會嘅，因為係佢如果嗰個係靈界或者精界，其實佢哋都有智慧噶嘛，佢唔會一嚟就扯爆你，扯爆你噶嘛。所以有時會覺得準，有時覺得唔準咁樣咯。同埋嗰個人係我點講咧？即係因為唔同嘅靈界或者精界都會有唔同嘅性格嘅。咁總之你會覺得嗰個人幾開心啊！佢會有一個好似規律引誘咗你去，咁 and then 好似處理咗喎，但係跟住之後咧，其實就係佢背後嗰個就你嚟啦，你嚟啦。咁但係後期就咦好似唔係好對路喎，即係你睇完可能你處理揾開嚟處理 A、B、C、D 咁樣啦，每一次處理 A、B、C、D 都會有好轉嘅。咁但係好轉到咁上下，啲嘢又 drop 㗎啦。咁當然我會講嘅人梗係有一定嘅運勢㗎啦，但係你會覺得 drop 嗰下係比之前更嚴重嘅有機會，都唔出奇嘅。哦，因為嗰樣嘢就係本身你冇㗎嘛，扯緊係啦，本身你冇㗎嘛，佢就扯咗你之前嗰啲，就變咗你跌嗰下咪雙倍咯。冇錯，其實係咁啫嘛。咁阿師傅，即係關於鬼通，我哋係咪講到差唔多，定係仲有其他嘢係關於鬼通嘅？因為我先探究咗鬼通先。我哋探究鬼通就係好多時就係啲人唔明啦，即係可能而家佢哋都諗緊嘅就係點解鬼通會以為係神通？係啦，其實就係第一貪快，好多時候係啦，即係好多人係諗住一步登天啊，跟住又唔肯老實去淡淡定定去修行啊，咁就可能貪快就即係用唔同方法令自己無啦就吸引咗一啲外靈去幫助自己啦。咁第二樣嘢就無知啦，即係個個以為自己好 special 噶嘛都，咁嗰下佢就會好 special 得啦，師傅係咪係啦係啦係啦，好 special 好 special 係。咁跟住之後你真係要飲杯 special，我真係要飲啊而家。咁但係我飲唔到啦咁。總之咁講，佢永遠都會覺得自己好特別。我係天選之人。係啦。咁但係佢有冇諗過點解你會係天選之人啫？即係你明唔明啊？咁當你有咗呢一個鬼通嘅時候咧，佢就已經分唔清楚呢個究竟係感應啊，定還是係附身啊，定還是係覺得自己係天賦異稟啊，所以咧就其實自己原來係大開中門啊，你嚟啦咁樣。喂，咁師傅，我想問，通常呢啲人嘅一路步向大概個年期幾耐會發晒呢啲叫負面嘢出嚟？咁當然啦，成日都講話嚴重啊，甚至死亡啊。咁睇下佢係後邊嗰個叻唔叻啦，後邊嗰個叻嘅都可以玩到30年嘅。哇！係啦，而唔叻嗰啲咪慢慢俾佢扯盡10零年咪扯盡扯爆你咯。跟住就可能得怪病啊，或者大病醫唔翻嘅喎嗰陣時，即係譬如你揾個正道，你個肉體都真係家寶師傅救一救我。冇啊，其實因為你副計彎咗啊，係你真正個肉體俾佢吸到彎咗啊。哦，咁就冇啦，修理唔到啦，一部機器已經壞咗啦。係啊。哦，明白。咁即係冇，如果掂緊或者咩嗰啲真係要小心喎。即係如果不過我自己唔知啊，係嘛？係啊。因為你掂緊嗰樣嘢太快啦，同埋會唔會係因為鬼通嘅多數都係關於慾望性強好多嘅？會啊，因為嗰個人一定係會有虛榮心啊。佢講到自己幾咁偉大神仙都好啦，佢一定係有虛榮心啦。咁同埋有咗能力之後咧，就佢會係斂財啦，或者係覺得喂勁啊！我幫咗人，啲人開始追捧我啦咁樣。哦，中意有嗰種偶像嘅心態。係啦，咁最終咧好容易沉迷咗喺度嘅。咁就同我哋有啲唔同。咁我哋真係有正道嗰啲咧，我哋有個天職，我哋都要弘道，我哋都要有徒弟。但係我哋係唔需要俾啲徒弟去追捧啊，俾啲善信追捧噶嘛。係，即係你啱聽，你哋自己自然會圍埋一齊咁樣咯。係啊，明白。咁如果有啲徒弟當你偶像咁咧，即係有即係經常性有嘅。咁但係個問題係啊，即係你點睇啫？因為我有時睇唔過眼，你知我唔係噶嘛，係咪先？嗱，即係咁。佢哋當我偶像，即係等於我都會當我師傅偶像嘅啫。講下笑啫，咁但係你問我有咩感覺啊？其實你都可以做偶像。咁啊係喎。
因為你有你嘅能力嘅時候，你都可以用你嘅能力去幫人啊嘛。係啦，其實我哋成日都講嘅結緣，你係真係扶一個佢想俾人扶嘅人啊嘛，係而唔係夾硬你嚟啦，你俾我做好人啦。咁呢一個係你去做偶像啊嘛，係，咪咯。明白。咁譬如我調翻轉啦，鬼通應該講到差唔多啦，係嘛？神通即係我點分先？神通嗱，其實神通咧就咁講，真係得嚟不易嘅，即係我自己有神通，其實我好早出嚟運動嘅時候，我只係會講我有陰陽眼，係啦，我唔會講話啊，我睇到人哋啲乜嘢，因為其實第一樣嘢我哋唔需要宣揚，咁可能而家有啲人已經係扯緊咩，咪宣揚緊咯，其實唔係想宣揚嘅，但係因為我唔講咧。啲人唔真正分唔到，咁我都要話俾人聽，我真係有呢樣嘢，我能夠區分到，所以同大家分享咁樣啦。明白。咁好啦，頭先你話修練神通嗰啲啦，咁個過程唔講得㗎啦，一定係咪？即係點做啊？咩咁嗰啲？因為我費事一陣間有啲人就以為自己搞緊啊，即係係咪？咁過程我哋梗係唔會講啦，咁一定係喺唔同嘅宗教，你自己有個師傅去教導去指導嘅。但係我只能夠講真正嘅神通係得嚟不易，即係佢係有修行啦，佢會有嗰個神通開咗啦。咁本身有冇話開幾多 level 㗎？即係呢啲問題。真係好睇佢個心性同埋佢夠唔夠穩定啊？係啦，即係講緊點樣穩定咧？即係佢唔會神化嘅，即係佢講嘢係肯定啲咁同埋就係佢會有邏輯嘅，即係可能我哋成日都講嘅人類係對你哋睇唔到嘅嘢係我哋叫算係無知啦、唔識啦、諗唔到啦咁樣噶嘛。但係佢會係喺你哋唔知嘅範圍，佢會講得頭頭是道，同埋係 make sense 先。係啦，即係假設係我攞個例子，我哋成日都講道教話上下本無一，三界法則都差不多。咁但係個問題係有好多我哋攞個比例啊，試攞個比例，我突然間諗到嘅啫。神通同鬼通嘅分別就係，如果有外來嘅靈界去迷惑一個人，而導致依個人去供佢，咁你唔會assume呢個人識㗎嘛？係啊，就算嗰個人知道嗰度有鬼，佢只會覺得佢唔害我，咁我都扶持下去啦。即係好多人係有呢個心底就係咁是但啦，反正可能佢冇人供咧，我咪供下去咯咁啊。但係如果喺呢一件事攞呢個做例子，神通嘅人就會首先令到呢一個人即係被迷惑嗰個人清醒咗，然後就去處理迷惑人嗰個靈界啦。係啦，就要做談判啦。你走唔走？我送你想你做緊壞事嘅。係啦，我送你走。而家落去咧，你坐少2年可能。係啦，假設啦，攞個比。但係如果鬼通咧，就會夾硬塞另外一個罪名俾被迷惑嗰個喎。係啦，咁點解咧？因為喺鬼通，因為佢係佢自己本身後邊嗰個都係迷惑緊呢一個嘛，鬼通啊嘛。係啊。咁所以佢講出嚟，鬼通嗰個講出嚟就會話係佢哋自己丟噶嘛咁啊。但係佢就唔會覺得係你被人迷惑，即係被人迷惑嘅喎。你明唔明啊？即係個處理方法唔同。係啦。同埋嗰樣嘢係你係即係講神通係幫人啦。鬼通就係好似感覺上就係想揾到個人陪佢自己咁樣咯，我感覺上係啦，即係等你同我一樣啊，咁樣一齊。咁我想問咧，譬如你有冇處理過關於鬼通呢啲嘢咧？即係譬如都有嘅，有個人走嚟同你講，師傅我突然間聽到啲聲音啊，或者師傅我突然間有啲咩，你可唔可以幫我睇睇啊？佢係咁樣嘅，即係都有呢啲 case，都唔算少。咁又唔可以講話多啦，有嘅。咁佢哋呢啲情況多數都係突然間可能大病一場。佢容易聽到有啲聲，好似突然間個腦海有一把聲同佢講：喂，你唔好行嗰度啊！點知嗰度真係有嘢即係發生意外啊！因為佢引你相信佢。係啦，跟住又或者喂呢一個人唔信嘅，一陣佢會做啲咩？你好似突然間有個預知能力啊！係。咁跟住開始佢就會覺得究竟？即係嗰啲本身自我嘅人就究竟我係
純粹係第六感啊，所謂係第六感感啊，定還是 FF 啊？定還是真係有個神去眷顧我咧？定還是佢係鬼嚟㗎咁樣？咁佢哋就會嚟求助嘅。咁求助咗，咁我哋就會去分。哦，原來嗰個係佢家先，咁就佢唔係埋話佢啦，只不過係因為可能你發生咗啲意外，你嗰個磁場唔同咗，所以你感受到你家先。係。咁家先唔會害你㗎嘛。係。但係有一啲 case 係，但好尷尬喎！你有時家先即係我做咩？譬如我踎緊塔啊，佢又見到我咁。啊咁你見唔到真係怪㗎嘛？你見唔到佢就得㗎啦。順唔順暢啊傑咁啊？家寶今日食啲嘢好唔好食啊？咁我唔會嘅，即係好怪嘛件事，唔會嘅。咁但係如果你話係真係其他外來嚟嘅，即係妖精又好，鬼又好，咁佢就唔係咁簡單啦。佢就首先要你相信，然後咧佢會令到你個思維要想去自己無啦，變咗好似無師自通，跟住然後同佢溝通，係啦，無師自通同佢溝通，跟住之後咧就突然間都會化身咗，喂，我有呢個能力，我去幫人啦。其實佢因為佢依個原主啊，我哋叫，即係依啲就好似我哋叫病毒咁噶嘛。咁個宿主本身唔知噶嘛，咪被控制啊。咁然後因為佢 energy 都即係營養會被吸收晒噶嘛，你用病毒嚟形容係好啱啊，係啦，即係佢會被人吸收晒噶嘛，咁跟住之後佢咪要揾呢一個宿主去播病毒，令佢吸其他嘅營養咯。因為病毒係高細菌一級嘅，病毒係唔想同你共存，佢係想殺死你。係啊，細菌先係同你共存嘛，所以我話病毒嗰樣嘢好啱，係因為你話最尾佢玩30年。即係叻嘅玩30年，跟住佢最終佢都係滅咗你個宿主㗎嘛，最尾都係殺咗你嘛。咁我想問另一個問題就係，喂師傅啊，唔罰嘅咩？即係頭先你講嗰啲可能係精啊、妖啊、鬼呢啲，佢做呢啲幫人做鬼通嘅時候唔罰嘅咩？嗱，都係嗰句，即係你哋試想有呢個全球都係有呢個問題㗎啦，即係你有壞人犯緊案，係咁，但係未有人舉報喎。或者未有警察查到嗰個位置巡邏喎，冇人知喎，咁有冇人佢塔佢都冇啊嘛，冇人罰噶嘛，塔佢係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喂有個警察，咁佢就會塔佢啦。咁如果係有人舉報嘅，咁又要塔佢啦。就係咁啦。咁我想問塔佢呢個動作係邊個做嘅咧？嗱假設啊攞個例子就係喂，如果我哋一個神通見到鬼通喎，咁我應該點講啊？神通見到鬼通，咁佢真係喺個神通面前展現到，因為你唔 sure 個賊究竟跟住你係咩事噶嘛？係。咁佢係賊啊，定還是係純粹佢路過行過佢係路人啦？係。咁如果你發現咗呢一個賊係真係諗住偷佢嘢喎，咁個差人咪會去做嘢咯？係。好啦，咁我想問個差人去做嘢嘅時候，咁就我不如講白啲啦，我當你係嗰個差人啦，咁啊，你係嗰個差人啦。你係咪周街見到鬼通你答佢先？唔係嘅，當我未見到佢犯案㗎嘛。係。即係你要有證有據㗎嘛。我又咁問翻你轉頭師傅，你行出街彌敦道咁啦，你開唔開機係你選擇啊嘛。係。你一開機好墟冚㗎咯喎。係。係咪？即係咁講啦。咁我想問嗰樣嘢係嗱，呢個所謂塔人係你嘅天職啦，我哋咁講先啊，可能好負面啊講塔人，唔係，我哋唔係塔人，即係如果有人犯案，我哋就要做嘢啦。係。咁我哋即係去做呢件事嘅時候啦，咁譬如我話如果彌敦道你真係開機，你見到好多啦，咁你都要見到人犯案或者係咪有緣人你先幫佢定係點咧？即係我哋唔可以，因為始終都有分嗰個能力係幫人去到咩位置咁㗎嘛。嗱，我可以咁樣去解釋就係你見到好多靈界啫。佢未必係犯嚟㗎嘛，佢未必係涉案者。咁同埋我哋要區分，佢係究竟有冇一個作為，佢係咪嗰個人嘅冤親債主？如果係冤親債主，我哋唔能夠插手㗎嘛。咁咪係人哋因果啊嘛。係啦，咁但係嗰啲外靈唔係因果嚟㗎嘛，係純粹貪咗呢一個宿主，喂啱啦，你骨骼精奇就俾我借嚟用啦咁樣。咁所以呢啲就係佢犯緊法啊嘛。咁我師傅有個問題想問，咩色嘅咧通常？冇㗎，冇特定㗎，冇特定嘅，即係總之你望到係一樣嘢咁啊。係啊，明白。即係簡單，佢外靈就等於同普通眾生一樣嘅，只不過佢係惡唔惡嘅啫。哦，係啦，同埋佢慾望大唔大？咁當然有一啲特質我哋會睇到嘅，咁但係我哋又當然啦，保障咗我哋道教嘅一啲
師承嘅文化，我哋要保留就唔講得啦，因為呢啲牽涉到秘密嘅嘢咁樣。明白。咁譬如假設頭先你講嗰樣嘢咧，我又有樣嘢想問，即係譬如有冇話統計住自己去處理呢啲個案處理幾多咁樣嘅咧？會唔會㗎你？即係因為始終呢啲都係功德嚟㗎嘛。哦，我冇㗎喎。但係有人幫你抄低嘅，會唔會㗎？有啲神職人員會抄低咯。即係你係做咗呢啲。咁我想問，即係譬如你又話你用神通能力啊呢啲咁，係發自你身體嘅能量。即係嗱，我用鹹蛋超人嚟到做例子啦，因為咁樣大家會明白啲。係。因為鹹蛋超人得幾分鐘㗎啫嘛。咁你嗰粒電芯係每日瞓醒，咁你100%你唔好笑住先啦，人哋容易啲明啊嘛。你成日講啲聽出嚟，得我又唔明喎。啲觀眾話呢度咩嚟咧？咁啊100%咁樣電芯，假設咁你嗰日用完個能量就唔要翻去休息㗎喎，係咪咁咧？應該係咁。因為我見過你做嗰個64卦啦，咁我估都係用緊你啲電啦，係咪啊？咁係點樣嘅呢個形式？其實係因為咁樣嘅嗱，嚿電咧就不嬲都係源源不絕嘅，咁但係你個軀體你會一下即係喂你一下要打落去50%，冇咗50%，咁你梗係搶得快㗎啦。係。所以你係好似變人乾咁啦。咁真正神通係會要用力嘅，即係你唔可以叫佢一日睇100個嘅善信，佢係有一個 standard。咁當然喂你。如果越精修得多嘅時候，其實係會即係我哋叫修練啦。修練越多，其實你個能量係越多嘅。咁所以如果即係 follow 開我跟咗我好多年嘅善信都知嘅，我之前未做割膽手術嘅時候咧，我一日係可以做30個嘅法事㗎。咁但係個問題係我做咗手術，我冇調理過啊嘛，我傷咗個元氣，咁我要 recover 翻，所以我有差唔多成年，我係做即係每日我係只能夠做到10個內，仲要睇咩 case 我知做。明白。咁但係鬼通就唔同喎，鬼通咧佢好似源源不絕，因為佢係咁俾你啊嘛。係，但係佢係咁攞你，你又唔知啊嘛。係啦，咁當然佢做完佢會元氣大傷嘅自己度。咁但係我哋就唔同，我哋係即係可能。要打坐啊、靜坐啊、練翻自己道氣啊、練翻好我哋嘅精氣神，咁其實我哋嘅能量會源源不絕咯。哦，明白，即係唔少下粒電芯用得耐，咁你知電話嗰啲係會壞㗎嘛？無啦啦話粒電池幾好，你呢個講得幾好。係多謝你，神通淨係得今次咋？搏死你啊！我攞個錘仔。咁咧神通咧就係你個電芯永遠唔會壞。鬼通咧。最終你個電芯會壞，咁樣。最終即係佢變成好似你 iPhone 啦，iPhone 嗰啲咪又係電池個健康程度得翻68%，就算你差100，係啊，又發脹又成。哦，原來係咁樣。咁譬如你話神通，大概譬如頭先聽到你話天眼通啊，耳嗰個係咩？天耳通、宿命通。宿命通，呢啲可唔可以解釋下係咩嚟？嗱，天眼通即係你就咁。即係當然啦，我解釋係隻眼啦。即係你入邊個神通就係利用咗隻眼去個雙眼去睇嘢。即係我哋叫足不出門，大能知天下事。咁但係可能運籌帷幄。天眼通就只係睇畫面啦。天耳通就聽埋嘅可以。哦，即係你兩樣一齊去聽緊，睇嗰個畫面嘅時候聽。好似播啊，係啦，聽埋個聲。即係睇啲 reels 咁樣，你撳有啲唔撳嗰個開聲嘅話，佢淨係得畫面。係啦。咁跟住之後宿命通啊、宿世通呢啲，即係我哋叫唔係宿世通啊，宿命通咧。咁我就係睇翻每個人嘅歷世嘅，可以追溯翻嘅。通常你幾時會用咧？譬如嗰個人問你嘢啦，咁你就會用嚟幫佢。咁我都會 check 下個因果或者嗰個冤親債主係咪真係。宿世同佢有一啲因果啊牽引嘅嘢嘅。咁然之後，譬如假設每個人嚟揾你睇 case，我當係法事啦。頭先講係30單法事，因為包唔包埋話，譬如睇命盤啊，任何嘢，你都會用呢啲神。會嗱做法事啦，即係就算命盤好，命盤一定開到嘅。咁但係可能我都會加翻少少。咦？點解你條命咁樣咧？即係佢未見過善信嘅時候，我都會睇翻。原來你前世咁樣，所以就有依個命盤而加呢一樣嘢喺度啦。而大家真係千祈頭先聽完阿師傅講，因為我想講呢個 point 內，但係你未講完嘅嘢，我唔會支持到呢個 point。即係可能有啲人就會挑戰，咁你唔睇六合彩 number 咩？咁嗰啲，我覺得呢件事係好無稽嘅。因為如果係用呢個神通去做呢件事嘅話，我諗會犯咗規啦。第一犯咗規啦，第二如果有神通嘅人都知。
我哋不能夠借助呢個能力咧去貪圖呢一個錢錢財啦財啦、權力美色啦、啦美色啦，就等於好似阿周星馳咁，喂，你唔可以咁樣㗎咁啊！哦，即係因為嗰陣時有超能力就唔可以會破咗嗰個叫乜鬼吳孟達啊，係啦咪借俾佢嘅，係啦跟住佢走去啜啜啊嘛，係啦跟住咪衰咗咯。係啦就係咁咁啦樣原來係咁。咁我想問，即係呢個力，譬如俾得你嘅，亦都係收得翻㗎嘛？收得返如果你唔用嘅時候，但係又未俾人發現，即係咁講啦，因為你做賊，你都話俾個警察發現你先拉你啊嘛。咁又咁講，做開賊嘅佢唔會識收手㗎嘛，係咯，我就係話咯，你譬如我就算識神通，我做好壞事啦。佢係鬼通。佢係鬼通，但即係總之識神通嘅人就唔會做壞事，係咪咁意思咧？唔係，咁都唔係嘅，會有變異嘅，哦係啦，即係喂，因為佢哋可能佢有咗神通，佢開始發現，咦，原來啲人真係信我喎，我真係有料喎，佢就越嚟越開大馬。咁跟住之後咧，甚至哪怕是嗰個人唔係嗰樣嘢，你都話係嗰樣嘢，然後利用呢一個神通揾錢咧，其實都會被收翻嘅。被收翻之後，會唔會話即係本身係神通嚟嘅，轉咗去鬼通，慢慢變成又未必會嘅，但係佢就會失效，然後佢其實有神通突然間失效嘅，佢一定會知嘅。有神通失效啦。好啊，我去到呢一 part 啦。神通失效之後，會唔會懺悔定係對唔住而攞得翻嘅咧？唔會。唔會嘅，唔會，總之要重做過一次壞新再事就冇啦。修練過出，咁同埋神明收得你，佢一定會 mon 實你，你堅改定流改噶嘛。哇！咁即係呢啲所謂就係一子錯滿盤皆落索，即係你可能80年修道，然後就係做錯一件事就冇咗啦。師傅有冇試過一啲係幫錯人，然後變咗做壞事之後就收翻神通？有冇呢啲例子嘅咧？幫錯人係啦，即係幫錯咗一個壞人。好少，因為一睇到佢壞人。其實係啦。咁同埋都想講嘅，即係有神通嗰啲人，其實盡量都唔會話俾你聽佢有神通嘅。咁但係講咗添。係啊，但係我係冇辦法，因為其實我哋暈到有時，我哋都要即係有啲嘢引證話俾大家聽啊嘛。咁所以我好早期真係唔想講嘅，因為其實好煩啊嘛。第一好煩啦，你身邊啲人就話：喂，你有冇幫我睇下？我心諗。大佬粒電芯，唔係電芯嘅問題啊！即係做乜嘢啫？即係你約我出嚟就係為依樣嘢啊！哇！咁你都唔係真係想追究喎，你純粹係話諗住利用我啫喎。同埋呢樣嘢係，我覺得你就算知道咗之後，你個目的係乜嘢？好多人問前世今生，我諗我好較早前，我諗2-3年前同你做節目嘅時候都係講呢樣嘢，即係當你知道你前世今生之後。究竟你係想知道前世今生因為今世嘅果係咪叫果啦？上世因今世果啦，你去點樣去面對翻件事？一定係啲純粹只係八卦想資源，咁你唔好嘥力啦，係咪一件事？唔係同埋有一啲人真係即係雖然我真係有宿世通呢個 service， 但係我哋起因係因為祖師爺話有啲人係真係要俾佢知個宿世，知佢今世嘅課題，係，所以我哋至係有呢個 service。我呢個 service 其實係俾坊間即係叫醒覺，唔係我係應該咁樣比喻啦，即係我自己比較直嚇，大家唔好介意。我係俾一般坊間真係佢哋做唔到呢個，即係嗰啲叫所謂佢話幫你 check 到歷世嗰啲，佢哋嘅收費仲貴過我。但係我亦都試過嘅，有一啲係純為八卦，真係俾我鏟嘅，我即退錢，我唔睇啊，你走。即係我覺得你唔係想知自己個課題，你純粹係因為有錢身痕想八卦。係，我覺得呢樣嘢係大佬，你唔好嘥我個力啦。我哋係真係想幫人，咁當然咁你想幫人，你冇收錢咧，即係咁，其實都有火蠟都要圍皮嘅，咁我都要養家嘅，係啦。咁但係你問我盞燈打到我哋咁靚都要電嘅。係啦，咁同埋其實你哋上到嚟咧係要冷氣嘅咁樣，即係有啲嘢冇得咁樣拗啊！即係喂個即係。既然你要咁拗嘅話，就麻煩你喺門口離開啦。係啦，同埋最緊要係我哋唔同古代，古代我哋好多人都會有自己嘅地方去弘道。我哋而家現代啦，你要笪地。你自己上網睇下笪地幾多錢咁樣咯。明白。咁笪地點樣？即係你話要笪地係做啲咩啊？先？一般我哋都會係即係會想就係有一個
會址啦，因為我哋有慈善會啦，我哋真係想宣揚道教嘅嘢啦，咁我哋都會設壇去供奉祖師爺啊咁樣。哦，即係變成好似一一間廟宇咁啊，係啊，類似啦。咁啊，然後有人掃地，跟住風吹起有啲沙塵滾滾轉圈嗰啲，係咪大概類似呢啲？我見，如果講完一輪道理唔整翻個搞笑唔得嘅。係啦，咁但係我又想講嘅，即係想俾想修行同埋想認知到啲即係道教啊或者宗教上啊嘅人去知道啦。其實神通咧係唔係為咗叻叻豬，其實係講緊係我哋一個修行嘅目標。咁但係你有咗呢個神通，亦都唔係代表你到達咗個目標，只係一個起步點。係啦，亦都未必一定要運用。唔好為咗睇住個路標而唔行路，係啦，即係有好多人係嘅。我睇住，但係我就唔喐咯。咁而突然間我哋會咁講，如果你突然間開咗眼，你先問下自己，喂，你個心清淨，即係自己嘅心清淨未啊？我嘅德行夠未啊？喂，如果未嘅，嗰對眼就可能真係唔係你啦。明白。咁即係話始終譬如話修道，我理解就係唔係話你學到啲乜嘢，而係即係唔係學到啲咩法乜嘢法咁樣啦，而係當中你自己有冇做好一個你自己啦，係咪咁理解，師傅？即係就算你可能我識咗好多嘢，但係原來你到最尾個人都唔夠好嘅話，就即係枉為一個修道人啦，係咪咁樣？係。咁啊，關於神通，師傅仲有冇嘢同我哋講先？冇啦。OK， 我見到個師傅咧，你真係要飲杯 Espresso 啊！咁我哋今集咧嘅寶道眾生咧節目時間差唔多啦，咁我哋下個禮拜四咧再同大家見面啦，拜拜。